啦，我本身都係惠福院嘅受災居民，係啦，咁係咯，幫到我哋解決住房嘅問題啦，就係呢個啦。依家最緊要係安家。我依家住緊酒店，今日嚟攞啲物資，因為太重啦，我冇辦法拎到咁多。明白。都係幾樽水都好重嘅。咁所以今日都特登嚟出嚟投票嘅。呢個責任咁都需要啊，亦都係希望能夠有啲真係為到香港工作嘅議員咁樣。你期望新議員可以幫你爭取咩？唔使幫我爭取，係合理地去處理調查啦、跟進啦。我而家住喺保良局李兆基青年宿舍，喺元朗，就係啦，係交通唔方便咯，嗰度非常好，係盡公民責任咯。係咪有車接送你哋啊？今日有車接送你哋。佢本來李兆基嗰度都係有車出大埔嘅，咁我就出咗嚟咯。而家都係幫我哋華福苑嗰度睇下點樣搞啲援助啊，啲援助都 OK 嘅，政府都做得唔錯嘅，同埋啲人好熱心咯，啲義工真係好細心，同埋真係幫到嘅。希望啲議員真係幫到我哋咯，要佢哋發聲嘅，即係先有人知道。